講咗我哋喺東京嘅行程啦，今集咧就會講翻我哋喺仙台嘅行程啦。咁雖然依家咧香港同埋仙台咧係有直航機嘅，咁但係咧我哋今次咧都係選擇坐 JAL， 咁因為咧佢就包咗2件咧23kg嘅行李，而且張機票咧好似係3000幾蚊嘅啫，所以決定咧最終就係喺呢一個東京嗰度轉新幹線咧就上仙台啦。咁而其實由東京站去仙台咧都好快嘅啫，坐下一 Busha 嘅話咧都只係需要咧個半鐘頭左右。咁但係咧因為佢係全車指定席啦，咁所以咧就一定要早啲買飛先啦。今次咧我哋就會喺仙台留4日左右，咁全程咧就會住喺呢一間京阪仙台酒店。咁喺車站行過嚟咧，咁就大概咧4分鐘左右嘅啫，咁就非常之方便。咁而呢一度嘅房型咧，我覺得都比起東京嘅酒店咧，好似都大少少啦。依家見到嘅咧就係房嘅玄關位，右手邊咧就有一塊全新鏡，左手邊咧就有一個 mini bar 同埋掛衫嘅地方。mini bar 入邊咧就有杯啊、熱水壺，咁下面呢一度咧就係一啲加濕器嚟嘅。咁旁邊咧就有呢一個保險箱啦，咁再下面咧就係雪櫃。行入少少咧就會見到我哋2張床。轉過嚟呢一邊咧就會見到有電視啦，咁呢一部電視咧係可以上網睇 YouTube 嘅。隔籬咧就有張書台仔。咁靠窗嘅地方咧就有一個小茶几啦，同埋有啲梳化凳。咁喺床中間呢一個位咧就有塊 touch screen 啦，咁就可以控制晒全房嘅燈啊同埋冷氣。咁之後就去睇埋呢一個廁所同埋浴室啦。咁個面積都算幾大嘅。呢一度嘅風筒咧就係呢一個 Riva 嘅風筒啦，咁好少見。至於牙膏、牙刷等等咧就要喺大堂嗰度拎啦。浴室咧就有齊晒淋浴間啊，同埋呢一個浴缸。咁所以咧，其實呢間房都真係幾大。咁我哋打開晒2個行李篋咧，都綽綽有餘嘅個空間。咁而且酒店咧仲每日俾2支水我哋添，都非常之好啊。第一日嘅行程咧，我哋就去咗威士忌酒廠嗰度參觀。咁佢需要咧由仙台站搭40分鐘嘅火車咧去到作並站嘅。之後咧就再轉搭喺5、6日先至開嘅免費穿梭巴士去，咁但係估唔到咧，原來架車都幾細啊，真係咧啱啱好坐到嘅咋。如果唔係咧，就要行40分鐘左右咧，先至過到去酒廠啦。依家就嚟到我哋嘅目的地宮城客蒸餾所啦，咁佢係由日本威士忌之父竹鶴政孝所建造嘅，咁就係繼佢喺北海道如是之後咧第2間嘅釀酒廠。咁呢一度嘅酒廠咧附近環境都非常之清幽啦，咁就有好多森林啊、湖泊咁樣包圍住嘅。咁因為呢一度附近嘅水都係軟水，咁所以咧竹鶴政孝當初咧就係飲過呢一度嘅泉水之後咧就覺得呢一度就適合建廠咁樣啦。酒廠本身咧就有提供免費見學嘅，咁需要咧就預先喺網上邊預約。咁其實本身就唔算難約嘅，咁但係我喺香港約嗰陣時咧，唔知做咩鬼揞眼，咁就約錯咗日子啦，咁就所以搞到我哋就冇得去見學啦。咁但係好彩酒廠入邊咧都有一啲免費開放嘅區域嘅，咁例如呢一個訪客中心呢一度咧都有簡單介紹一下日本威士忌嘅歷史啦，同埋一啲製造方法。仲有喺呢一個倉庫入邊咧，亦都展示咗威士忌酒桶嘅製造過程啦。咁因為威士忌本身咧係一款以麥類嘅穀物咧去蒸餾而成嘅烈酒啦。咁佢蒸餾過之後咧，就會放喺唔同嘅木桶入邊，咁就等啲酒咧咁就吸收木桶俾嘅顏色同埋一啲風味啦。咁就最後就形成我哋而家飲到嘅威士忌啦。咁所以咧木桶嘅類型咧係會對酒嘅味道咧有唔同程度嘅影響嘅。所以飲威士忌嘅樂趣咧就喺呢一度啦。咁遊客咧就可以去紀念品店咧咁試下去一啲酒廠限定嘅特別酒款啦。我哋咧就試咗宮城客嘅限定款同埋如是嘅限定款。咁其實咧我就係第一次飲威士忌嘅啫，咁所以咧就唔係好識飲。咁第一次飲嗰陣時咧，因為嗰一啖咧飲得太大啖啦，所以真係即刻覺得勁褪。咁好彩呢一度咧佢有免費提供 sparkling water 咧俾你去溝淡去飲嘅啫。咁因為我就第一次飲啦，咁所以咧就唔係好識得講啲咩好專業嘅評論啦。咁反而咧我就覺得咧宮城客嗰3款咧都比較淡口味，中間嗰款咧咁就講到明就係 Malty and Soft 啦，咁我個人就比較中意嘅。咁佢係3款入邊咧，我覺得就最甜啦。反而咧標榜住 Fruity and Rich 嗰一款咧，我覺得都仲冇咁甜添。咁至於如是講3款嘅味道咧就比較濃，都有好重嘅煙燻啊或者一啲木味喺度嘅。咁而且3款咧其實嗰個味道咧都真係略略有啲唔同，的確都真係好得意。比起平時咧飲紅酒同埋白酒咧，我覺得個趣味性咧真係大好多。
到仙台站咧，老公就話要去仙台站隔離嗰間金針 base 嗰度去朝聖。其實呢一間鋪頭咧就好細嘅啫，咁而人流都好少啦，咁亦都冇放好多模型啊咁樣出嚟俾人打卡。連最新推出嘅模型咧，都係過咗幾日咧，依然都係未賣清嘅。只可以話咧，如果唔想去台場逼餐死嘅話咧，咁就可以過嚟仙台嗰度行一行啦。之後晏晝我哋就去咗聚聚園嗰度食燒肉啦。咁聚聚園係一間我10幾年前咧都已經好想去試嘅餐廳噶啦。咁以前睇日本嘅電視節目咧，都會成日見到有名人推介，咁所以咧我腦海入邊咧成日都覺得咧佢好鬼高檔咁樣嘅。咁估唔到咧去仙台嘅時候咧，呢一間竟然唔需要排隊，而且咧食 lunch 嘅價錢亦都唔太貴，咁所以咧就去咗食啦。咁我哋嗰個餐咧就有2款肉嘅，其中一款咧就係呢一個味噌牛舌啦。咁我哋都覺得個質素唔錯，啲調味都幾好食嘅。食完飯咧，我哋就去咗坐仙台嘅 Lupulu 巴士啦。咁佢係一架喺仙台市內嘅循環觀光巴士嚟嘅，內部裝飾咧都幾古色古香㗎。我哋係喺差唔多黃昏嘅時間咧，就嚟到仙台嘅成績，咁所以咧啱啱好咧天色咧都非常之靚。咁雖然呢一度嘅成績咧其實就冇咩睇啫嘛，得翻啲地基啊咁樣可以睇到嘅啫，咁就唔似譬如好似名古屋城啊咁樣，起碼有個天守閣咁樣可以參觀一下。唯一見到咧就係呢一個伊達政宗嘅騎馬像。伊達政宗咧就係日本戰國時期嘅一個武將啦，咁佢其後咧都成為咗仙台嘅藩主。講起伊達政宗咧，佢最具標誌性咧就係右眼戴住眼罩，咁同埋佢個月亮形頭盔。伊達政宗作為仙台市嘅藩主咧，咁佢對於現代嘅仙台市咧，咁仍然係有貢獻嘅。咁包括而家嘅商店街咧，係同呢個仙台城連成一直線啦。咁另外咧，佢亦都喺度建設水道，咁由果瀨村咧引入生活用水咧，咁就俾居民使用啦。所以伊達政宗咧真係為仙台市而家成為日本東北最大嘅城市咧打下咗基礎嘅。仙台城跡隔離咧就有一個護國神社，咁裏邊咧就有一架幾特別嘅獅子務求籤機啦，咁我覺得都幾特別嘅。之前咧我就去呢個東京嘅柴有帝釋天嗰陣時咧都有見過嘅。これから一枚がおみくじを取りに待っててね。當日晚餐咧，我哋又去咗食仙台名物嘅牛舌啦。咁其中一間咧出名嘅餐廳咧就係利九，咁我哋都覺得 OK 嘅，咁係味道行咗少少啫。第二日咧，我哋就出發去嚟親仙台必去嘅景點，就係藏王狐狸村啦。如果有睇過其他人去狐狸村嘅片嘅話咧，都應該知道咧係要轉巴士去嘅。咁但係嗰架巴士咧一日就淨係得2班，所以咧我哋係完全唔可以遲到。如果唔係嘅話咧，就要自己再截的士去噶啦。咁而且最好咧 plan 行程嘅時候咧都要再 check 一 check， 畢竟咧都唔知佢嘅時間咧會唔會突然之間有變嘅。
我哋嗰朝咧就選擇坐新幹線去到白石藏王站啦，全程咧就大概需要咧13分鐘左右，咁車費咧就大概係1000 yen 左右啦。我哋一出到車站咧，就發現原來已經有好多人咧喺度排緊隊，等緊上嗰架去狐狸村嘅巴士啦。咁估唔到咧，原來都真係超級多人搭㗎。我同老公咧都差唔多係尾二三嘅人咧上到車，而且白石藏王站咧都算係呢一條巴士線嘅第一個站啦。咁但係估唔到咧，而家坐滿咗，日本嗰邊咧仲竟然係冇安排任何嘅續行巴士，所以當去到下一個站白石站嘅時候咧，基本上都已經上唔到任何客㗎啦。咁所以如果真係要坐巴士去嘅話咧，基本上你都只能夠揀喺白石藏王站嗰度上車，而且都仲要提早去排等添。但如果真係上唔到架巴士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搭的士嘅，由白石藏王站坐的士過去咧，咁啊大概應該6-7千 yen 到啦。咁所以如果揾到人一齊坐嘅話咧，其實都係唔錯嘅。雖然官方話車程咧就大概30分鐘左右，咁但係當日咧我哋都坐咗差唔多成1個鐘頭先至嚟到嘅。呢一度入場費咧係每人需要俾1500 yen 啦，咁我覺得都算幾貴。好彩嚟到嘅時候咧，依然趕得切咧參加呢一個抱狐狸環節啦，因為佢一日咧淨係得2節嘅啫，咁就分別喺上晝同埋下晝，而且佢時間咧係配合咗個巴士班次嘅，咁所以一落嘅巴士咧就已經要即刻去排隊體驗噶啦，如果唔係咧 miss 咗就要等好耐。體驗費用咧就每人500 yen，咁佢會俾啲衫你咧去佔住嘅，咁之後職員咧就會抱住隻狐狸咧過嚟俾你抱噶啦，然後職員咧就會幫你瘋狂拍照留念。啲人咧就話狐狸就好臭，咁但係咧我抱住咁近距離咧就唔係好聞到啦，反而咧就淨係覺得佢哋好得意，尤其是佢哋條尾啊，係毛神神咁樣，非常之得意啊！抱完狐狸咧，就去咗放養區嗰度睇狐狸啦。喺放養區入邊參觀嘅時候咧，周圍係唔會有任何欄杆去阻住啦，係可以同狐狸咧做一個近距離嘅接觸。有時候咧，佢哋會喺你身邊行過；有時候咧，佢哋會直喺路中心度瞓覺啦；有啲咧，佢哋就會打交。甚至乎咧會喺你面前咧表演繁衍後代。呢個近距離目擊。不過大多數嘅狐狸咧都只係喺度瞓覺，而瞓覺嗰陣時咧，佢哋捲埋個身咧係一個圈咁樣，真係非常之得意啊！咁雖然其實係冇欄杆隔住啦，咁但係其實都唔可以用手摸佢哋嘅，因為始終咧佢哋都係野生啦，如果唔係佢哋就會咬人嘅啦。呢一度嘅放養區咧，其實就唔係好大，咁大概行30分鐘左右咧，其實都已經可以行晒噶啦。入邊就有一個好細型嘅神社，咁仲有一個區咧就可以餵狐狸嘅，咁但係我哋去嗰日咧就冇開到。當時係3月中左右啦，咁好彩咧都仲有少少雪，咁可以見到咧園區入邊咧一片銀白色嘅世界啦，加上狐狸咧喺冬天嘅時候咧啲毛比較蓬鬆啊，咁所以咧睇住佢哋喺雪地上面行咧真係非常之得意啊！走嘅時候咧，本身已經預早咗少少噶啦，但係點知咧架巴士咧依然都係坐滿咗。好彩有2個日本女仔咧走過嚟問會唔會一齊夾份坐的士去白石站，咁我哋當然 OK 啦。咁呢一度咧其實係可以揾職員幫手咧去 call 的士嘅，咁只要俾咗按金咧就可以坐喺佢哋嘅等候區入邊嗰度等啦。咁當架的士一嚟到嘅時候咧，職員就會通知我哋去坐噶啦。返到市中心，我哋就去咗行下仙台嘅商店街，然之後食咗呢一間鋪頭嘅大魚蛋，佢係非常之受歡迎嘅。基本上咧行親經過咧都會見到有人排隊，咁但係食落咧我又覺得冇乜特別，因為吉魚蛋呢一啲嘢咧其實喺香港都成日會食到噶啦，再加上咧其實佢又唔係特別彈牙，咁但係可能咧日本人就比較少見呢一類嘢食啩，咁所以都好受歡迎。之後咧就去咗飲枝豆奶昔，都幾好飲嘅，我覺得咧佢嘅奶味同埋咧甜味咧都比較重手啲嘅，啱晒啲嗜甜嘅人士啊！夜晚咧，我哋就去咗酒店附近一間叫做燒肉同牛舌尖嗰度食飯啦。咁其實都係隨意咁樣行入嚟嘅啫。咁但係估唔到咧，原來都幾好食噶喎。咁佢係真係俾個炭爐嚟去燒嘅。而且呢一度嘅肉類咧調味都非常之出色啦。咁而家畫面中間嘅牛舌咧，雖然睇起上嚟好厚啦，但係食起上嚟咧係一啲都唔韌嘅。所以咧，我哋都嗌多咗幾款肉嚟食啦。呢一度除咗牛之外咧，係仲可以叫埋海鮮嚟食嘅。咁其實都幾新鮮同埋幾好食噶。
話咁快咧就嚟到第3日啦，我哋呢一日咧就去咗仙台朝市，佢其實係一個仙台版嘅築地嚟嘅，係一個比較 local 嘅街市啦，咁可以喺度買到一啲本地啲亦都比較經濟嘅食材。呢一度咧亦都有啲海鮮檔啦，同築地一樣，咁可以即時買，同埋叫店家咧幫你去燒熟或者整刺身嚟食嘅。而作為 LDH fans 嘅我咧，因為 Takahiro 嚟過呢一度食過啦，所以咧我都買咗啲咧嚟食下。咁我就買咗啲蠔啊、帆鴨貝，仲有呢一隻幻絲蝦，佢係有勁多蝦子嘅，咬落去咧唔知點解有一陣淡淡嘅檸檬味，咁啊非常之得意。整體個質素咧，我就覺得非常好啦。價錢咧就食咗咧6800幾yen，咁我就覺得可以接受嘅。之後咧，我哋就出發去松島啦。喺仙台站嗰度咧，要坐仙石線，大概40分鐘之後咧，就會嚟到松島呢一度。松島咧係同廣島嘅宮島、京都嘅天橋立並列嘅日本三景。遊客咧就可以坐大概1個鐘頭左右嘅仁王丸咧去遊覽嘅。可以嘅話咧，就盡早去排隊啦，因為咧窗邊嘅位咧真係好快就會坐滿。松島係由260幾座大小嘅島嶼同埋太平洋咧交織而成嘅景觀啦，部分嘅島嶼咧形狀都非常之特別，船上面咧就會有日文啦同埋英文咧去做介紹嘅，所以咧就算係遊客去坐咧都完全冇問題。我哋去嗰日咧，啱啱好撞正係311地震嘅紀念日啦。咁而且咧喺船上面遊覽嘅途中咧，亦都撞正當年發生地震嘅時間2點46分。當時候咧就有廣播就帶領全船咧一齊去默哀。當年嘅災情都真係好嚴重，直至到而家咧，當年部分嘅災區咧都仲因為輻射等等嘅問題咧都仲未有重建。咁依家咧人人都講緊嚟緊7月會地震啦，真心希望咧就唔好再發生啦。落咗船，我哋就去咗附近嘅穗鹽寺，佢係日本嘅指定國寶及重要文化遺產。喺9世紀初由持國大師咧開始修建，之後去到1604年咧就由伊達政宗咧就下令復興。喺本堂入邊咧就放咗唔少嘅國寶啦，都有唔少好金碧輝煌嘅壁畫。咁但係個人認為咧就比起名古屋城入邊嗰啲咧就爭好遠啦。寺廟入口參道兩邊咧都種滿咗杉樹，而且啲杉樹咧都生得非常之高，所以一入到嚟咧都即刻有一種咧好肅穆嘅感覺。松島沿岸咧其實就係一條商店街，佢有唔同嘅小食店咧係可以俾你掃街嘅。我哋就食咗魷魚燒餅。亦都食咗竹葉魚糕，咁係可以自己燒嘅。呢一款竹葉魚糕咧係按照當時伊達政宗嘅家紋竹雀紋上面嘅竹葉而嚟嘅，所以咧每一個人嚟到仙台嘅話咧，基本上都係必食噶啦。之後咧我哋就去咗食炭燒蠔放題，店入邊咧就放咗一個裝滿住蠔嘅大桶啦，咁大家中意食幾多咧就自己出邊去畢啦。然後咧我哋就放喺個炭爐上面嗰度燒，自己去反啲蠔啊，自己去開蠔殼。啲蠔咧真係勁大隻，勁鮮甜。兩個人咧40分鐘咧就食咗咁多啦，真係好滿足啊！夜晚翻到仙台站，我哋就食咗食牛舌最出名嘅善治郎啦。因為咧仙台站前面嗰一間咧太多人排隊啦，所以我哋就嚟咗五條橫丁呢一間。呢一間咧相對嚟講咧唔需要等咁耐啦。我哋咧就嗌咗牛舌同埋海鮮刺身雙拼定食，估唔到咧呢一度啲刺身咧都幾出色，都幾新鮮噶喎。咁但係咧牛舌咧就普普通通啦，反而咧覺得琴日食嗰一間咧就好食好多。湯咧就好似唔係用牛尾，而係用一啲牛舌碎去煮嘅。另外咧，我哋仲點咗仙台名物嘅炸生角豆腐啦。其實食落咧就好似食緊豆泡咁，不過入邊咧係比較實淨啲咁解嘅啫。第
第二日咧，我哋就離開仙台啦。咁總結今次嘅仙台之旅咧，其實都幾悠閒嘅。咁但係本身市內嘅景點其實就唔多啦。如果下次再嚟嘅話咧，應該會搭埋旁邊嘅山形縣或者上去東北面咧，玩得會再深入啲嘅。咁我哋下次旅行就再見啦，拜拜。